今日去蓮塘呢間聚福莊私房菜試下先。我喺蓮塘口岸過關，跟住搭一個站地鐵鮮葫蘆，就喺呢個 B1 出口呢個位，跟住行呢度，去到呢度酒店7隔離呢個入口，鮮葫蘆88號，跟住入去呢度呢，呢度係酒店嚟嘅，呢度係佳德城酒店。咁入去呢度呢，呢部 lift， 呢部 lift 上2樓就係頭先嗰間酒樓啦。我今日嚟咗呢度蓮塘聚福莊啊，農家私房菜。咁佢上咗2樓呢，就係呢度。咁佢好多房間嘅，佢獨立房間嘅。咁我入到我間房間再同大家講。我哋今日坐呢個210房，咁入去影個環境俾大家睇下先嚇。佢係包房嘅。嗱，佢呢度首先有個獨立廁所俾你去啦，其實係可以打牌嘅。咁呢度成間房都係你自己噶啦，可以啲朋友一齊聚會啊咁樣，有大房有細房有中房咁樣。咁我哋今日3人就4人房啦，咁就係呢個環境，舒服乾淨嘅。我影下個餐牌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，揭一揭，哇，佢好多嘢食。雞啦、碌果啦，10幾20款啊，影唔晒，再影埋後邊。好多啊，好多餸啊，我嗌咗幾樣，整影啲餸俾大家睇。第一道嚟嘅餸係鮮炸蝦餅，咁佢呢個係60蚊，有10件。呢個蝦餅裏邊呢，佢真係有隻蝦，佢唔係蝦膠嗰種，佢係一隻原隻嘅蝦，係好好食，好脆，外脆。裏邊好食，佢其實係裏邊蝦膠伴住隻蝦。呢個係蒜香骨78蚊，炸得幾脆幾金薄。呢隻係惠東嘅果園雞啊，佢一隻呢係4斤啊，因為我哋嗌咗半隻，呢度係半隻都2斤啊！你話幾大隻？呢間嘢真係超抵食。呢度半隻呢係135蚊，如果全隻呢就268蚊。你睇下呢隻，如果坊間一隻細雞都冇佢咁大，真係誇張啊！呢隻呢個米粉呢係呢間酒樓送俾我哋食嘅，佢可以幫我哋揀米粉或者係蒸饅頭嘅，咁我哋就揀咗米粉啦。咁所以我連白飯都唔使嗌啦，個米粉都好大碟。你睇下，哇，都食唔晒咁滯，三條友，仲有一個餸未嚟，最後一味餸啦。呢個係剁椒蒸魚頭啊，呢個係68蚊，幾大嚿魚頭。我哋食咗4個餸都係356蚊，老闆話我哋係熟客仔喎，所以收齊頭350蚊。佢哋真係好講客情啊！如果鍾意呢段片嘅朋友，請幫忙分享、讚好、訂閱，多謝晒。